我記得當年嘅 Edmond 真係揸個1.5啊，我揸個2.3啊，追到我都追極都追唔到。不過呢架嘢最過癮就係初頭第一次揸就隔離70米有人同人打招呼咁樣啦嚇，咁樣即刻吹隻手咁樣。咁所以我而家就識得啦 ，R 大咧咪咁樣同人打招呼嘅啫，係啦。所以幾傻，買架咁嘅車就係要啲咁嘅虛榮。都唔係嘅，其實3個轆係再加上咁 open 嘅駕駛感咧，其實係好特別嘅，即係類似揸電單車咯。係啦。去林寶試完架 Huracan Stradale， 咁啊路經三藩市，終於的起心肝揾下啲朋友，因為轉機都仲有好似9個鐘。咁朋友話有啲好嘢俾我試試喎，去到外國真係好似好多嘢玩咁嘅，特別係車。我三藩市嘅朋友咧，之前係買咗部 Polaris 嘅 Slingshot， 唔知你哋有冇聽過？好奇怪嘅3轆車嚟嘅。咁佢係介乎電單車同私家車之間嘅。咁我一路都好想試下呢個咁奇怪嘅車。咁咁啱今次又經過三藩市，咁啊又太耐冇見佢啦，咁啊試下車啦，遊下車河啦嚇。非專業試車今次，大家唔好怪，純粹遊車河，跟住夠鐘又翻嚟 San Francisco 嘅機場，又搭機翻香港㗎啦。唔知使唔使戴頭盔嘅咧？戴頭盔咪要除帽？雖然我有頭笠啫。嚟到啦，好奇怪啊部車，真係要戴頭盔喎，大鑊！真係要戴頭盔啊！可以唔使㗎，我哋落 local 啫嘛。我屋企嚟就激烈少少，所以就要戴咯。呢個我朋友阿 Ray 啊，咁好彩有架911，跟住咧，喂 ，hello， 唔該晒，今次係啊，香港朋友好啊嚇！你得。首先攞翻個手信俾你先。嚇唔係啩？梗係啦，要襯翻。哇！要係出動2部車，仲有手信啊！唔得，我要再攬多次先。10幾年冇見，識你啊20年，係嘛？10幾年冇見。OK 嚟啦喂！喂嚟啦，先唔揸住，唔識路啊！咁啊，等阿 Ray 載我哋去邊話？我哋三藩市嘅大灣區呢度，大灣區，我哋嘅 Bay Area 灣區啦。咁我哋就去一去海邊先啦。好，頭先你攤唔着喎，好似。係啊，因為其實我都好耐冇用過啊，同埋加埋啲 camera 嗰啲嘢咧，好多時都唔點樣邊度酒店係咁上下噶啦。General Motor 做嘅嘢啊！嗱，大家而家睇到咧，我基本上隻手係可以摸到地下嘅。開車啦！聲係幾大？係啦，聲係真係唔錯喎。聲係幾大？遊戲係啦，不過咧真係個力水就真係有嚟咯！哇，會吹走帽喎呢啲。係啊，真係。有啲位咧要撳一撳個頭啊，但唔緊要，我哋就住嚟，一陣間至等阿 Edmond 表演下。啊，冇得表演啊！等我學下嘢。我記得當年咧 Edmond 揸個1.5啊，我揸個2.3啊，追到我都追極都追唔到，追到佢見到揸住個1.5車趌碌入彎，我啊揸個2.3喺後邊真係望塵莫及。係咩？有啲咁嘅事。係啊，邊個牌子唔好講啦，2.3追唔到1.5就我冇咁狼死喎，一般。你冇咁狼死真係啊！哦喲，當然有啦。嗱，人少少呢度我哋就可以。其實美國有咩平咧？係油平。OK。仲有一樣嘢，胎平。咁就 burn 胎嘅喎。係啦，後邊嗰度我就見到又出晒煙啦。咁啊好多時都係我除咗鬼妹之外咧，就第一次喺男人面前做嘅啫。喂，但係呢架車其實係咩路都行得嘅。其實咩路都行得嘅，不過如果走 freeway 行得遠啊，真係戴翻個頭盔好少少咯。但係就唔係 San Francisco 要求你戴頭盔嘅。唔係嘅，成個加州都要。但係啦，呢度就好 open 嘅啫，好隨便嘅啫，咁樣就冇乜所謂啦。同埋我哋都係喺市中心行嚟行去啫。係啊，其實我自己買呢架車都係因為 lockdown 嗰時啦，咁啊冇得去旅行，冇得剩啊咁樣，好悶啊嚇。
係咁就見到呢架車好似好得意咁樣，未買咗佢就當好似去旅行咁樣咯，日日都好似去咗 Miami 啊，去咗 Las Vegas 啊，Miami 同 Las Vegas 係好 common 嘅呢架車就嗱呢度我哋就灣區啦，內灣區啦，係內灣區唔係大灣區。係啦，係啊，大灣區裏邊嘅內灣區。OK。係啊。但係喺三藩市其實會唔會4季都啱揸咧？呢架車？其實三藩市咧落雨嘅會，但係落1個月到，隔日咁落啦，落1個月到，跟住冇雨噶啦。OK。係啦，咁啊落雨嘅時候同一樣係落雪啦嚇。係。咁落雪，咁我哋成年都係靠嗰啲融雪飲水啦。OK。係啦。嗱，我就啱啱去完 Palm Springs 咧，就真係哇乾到離晒譜嗰度，沙漠嚟嘅基本上係。羅省比較上真係 dry 好多咁樣，呢度起碼有個灣區吹啲海風過嚟舒服啲，係有啲水氣舒服啲咁樣，係。仲有少少涼添今日。今日就唔算涼啊，其實。唔算㗎啦，夜少少你就感受下啦。而家係夏天嚟嘅。而家70幾度，我哋呢個嘅咁嘅叫法啦。咁夜少少咧，就可能得翻係50度到嘅啫。其實我初頭第一次見呢架車咧，開期嘅時候只係得棍波嘅啫。咁就我試過棍波啦，跟住我自己揸到好有問題，我唔知啲鬼佬啲13號腳唔知點揸嘅。點解好窄啊？啲腳踏。嗱，而家我8號鞋咧已經係冇乜位擺㗎啦。OK。咁你仲2個掣啫，而家嗰時係3個掣咧，真係跳芭蕾舞咁樣踩咳柱咁樣，我記得我第一次揸。腳尖追落去嗰隻要。係啦，真係 heel and toe 啊，真係淨係得 toe 嚟揸㗎咁樣啦。係咪真係劈到彎㗎呢架嘢？我去落個場啦 ，auto cross 嗰啲咧，好驚反啊！但係咦又唔反，大佬戴晒手咪諗住打側手翻咁滯㗎啦嚇，啊又冇事喎，轉唔轉到啊呢個？轉到，唔得咪 bend 少少咯，好好睇㗎，唔錯㗎。嗱呢個冇風油軚嘅，你話轉唔轉到一陣間咧就睇下 Edmond 嘅風油 bicep 啦。哎呀！踩油動咗出去，夠嘅，唔好咁樣。一路直去，一路直到中線得㗎啦。哇，個 brake 真係要熟習喎，個 brake。係啊，早少少，但係佢要早少少。但係佢有 brake 嘅。講到咁悲觀嘅你。呢個5前速嘅波箱其實係一個手動嘅波箱嚟嘅，不過就加咗個 automatic clutch 落去。你揸唔揸得慣開頭？初頭就係真係岌晒頭咯，係啊，呢個好穩喎揸到。初頭你唔慣佢俾油嘅個幅度咧，你又俾油，突然間轉波，縮一縮咁樣再嚟，咁開始慣咗之後啦，知道俾到咁上會縮轉波咧，咁自己個頭縮一縮自己個頭啊，唔係縮頭，起碼縮咗自己個頭。係啊，縮個自己個頭先，即係唔會咁樣滑。係啦，不過呢架嘢最過癮就係初頭第一次揸，隔離70米有人同人打招呼咁樣啦嚇，咁樣即刻吹隻手咁樣。咁所以我而家係識得啦 ，Aerodynamic 咁樣同人打招呼嘅啫，係啦。但係你最遠揸過喺邊度咧？最遠就買車嗰時最遠啦，買車嗰時候 Sacramento 揸翻屋企嗰陣時啊，真係揸完嗰次之後咧，就真係休息咗成3個禮拜至再度揸，因為嗰度揸翻嚟要成2個鐘頭。哇！2個鐘頭揸呢架車啊？2個鐘頭揸呢架車。脫水喎，會成個人。好緊要。哇！好 feel 喎啲人。好 feel。係咯。嗱，呢度普通地方咧就唔能夠揸咁快啊！如果平時去到一啲地方咧嚇，行70咧好似開82，速度倍大器嚟喎。係啦，另外後邊嗰架而家搞咧，嗰架行82咧都唔覺好似行70咁多。啱啊！所以我都幾矛盾下。佢嘅 automatic clutch 咧，比我想象中係易搞嘅。嗰個 clutching 嗰個配合係做得唔錯嘅。佢睇下你嘅油門角度，同埋當時嘅速度嚟俾一個最好嘅 gear 俾你。咁但係梗係冇後邊嗰啲嘅 PDK 自動保有各樣啦咁醒啦，咁但係以嗰個反應啊都係可以接受嘅。因為我之前都揸過類似嘅車嘅，有架 Fiesta 都係呢啲咁嘅 clutch，就慢好多成個感覺。哦，我好似記得啦喎，1300cc 一手喎，半自動波箱喎，當年係啊，就好似甲蟲仔咁樣喎。係啊，哇！啊，但係佢有啲奇怪，我覺得頭先咁簡單一個彎啦，我都仲係感覺到佢會有少少傾側嘅喎。係啦，過癮在就係佢個車頭會傾側，個車尾咧尾轆好似265嘅，265完全貼晒地咁樣嘅，個頭咧就側晒落去。你講得啱啊！我就係感覺好似前邊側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後邊一個轆係好難側嘅。係啦，
如果執埋就真就做體操㗎啦，咁就係啊。但係你當年買都應該係2萬幾美金㗎喎。係啊，26,000美金啊，嗰時就係咯。揾勻成個三藩市攞到羅省都揾唔到，淨係 Sacramento 有一架喺度。係。咁就傻下咁上去睇一睇，一睇就揸翻屋企啦，咁就。因為2萬幾美金其實都幾多嘢揀喎，應該。其實好多嘢揀㗎，咁但係呢個2萬零蚊嘅時嘅收視同埋樂趣咧，就真係幾抵玩。咪淨係聽啲聲都過癮嘅。係啦，同埋都幾 raw 喎，嗰種感覺。係啊，真係。把聲幾好聽咧，真係啊！係啦，機器嘅所有聲好似都哇包圍住你啊！哇，嚟啊！嗱，呢啲 upshift 咯，係啦，喺 freeway 上面咧就唔夠威呢一架，喺 logo 咧每次起步咧就真係去車輕咧咁啊，同埋佢真係彈出嚟幾快下咁樣。車輕700公斤到啊！好似係咁上下咯。係啊，700公斤到啊！係啊，嗱，車會留後㗎，大佬。會留後，會留後，呢啲波箱都會留後嘅。係啊，但係一個短暫加速力都唔錯。唔錯。係啦，係我平時會覺得係0至50米咧就好生性嘅，係好開心嘅，以為好勁嘅，一出 freeway 啊繼續70米嘅啫。你話佢唔快咩？佢又好似有啲力，有啲力嘅，其實佢啲力唔錯嘅。不過始終佢個波箱係要啲時間做嘢。係啦，啊，你越踩得大油，佢越需要多少少時間做嘢。即係你輕輕腳咁，佢又飆一飆嘅成。飆係啦，同埋咧收音未必收得到。其實每次轉波，焗一聲咁樣嘅，係啦，又一嘢咁樣。你話冇得迫力喎，個迫力有得嘅喎。你唔好同佢客氣咯。係啦，真係，所以我一上車就同 Evan 講，set 住我得㗎啦，唔使 set 架車嘅，嚟啦。啊，幾得意嘅架車，即係終極係點唔知啦。你可能你落過場未啊？呢架車落過一次，一次。你俾 comment 先啦。好驚咯，好驚，同埋好繁忙咯，係咁叫人左邊過我咯，係咁睇住個鏡揸車多過睇個前面揸車咯。咪同場有啲咩車先？同場乜嘢車都有嘅呢度係。OK。波子啊，Honda 啊，係 BM 啊，好得意，好開心。真係冇車嘅時候覺得自己好勁，世界冠軍。但係一見到有鏡咧，就要係咁叫人行先。阿 Ray， 我識你嘅時候咧，你喺香港賣車嘅，係啦。咁你過到嚟，我真係覺得你好用啊！過到嚟照做賣車咯，照做賣車，好開心嗰時。但係你係咪一賣就已經係入咗波子嘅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一嚟到嘅時候1個月唔夠揾到Toyota。哦 ，OK。但係發覺咧，Toyota賣車咧係揾唔到食嘅。嚇？點解啊？個量好大嘅喎。個量係好大啊！我試過1個月賣到30幾架車，30幾架車嘅人工咧，咁就唔係好成正比例啦。係。咁後尾就做咗1年到，跟住就冇做啦。咁就去咗一個電視台做，係其實係香港電視台啊，三色台嘅呢邊嘅分部嚟嘅，咁樣係啊。咁做一段時間都係做 sales 嗰邊，都係做 sales 嗰邊咁樣啦。跟住就嚟到呢間 dealership 啦，當時佢哋有做 promo 啊各樣咁樣就咁同佢又溝通咗。隔一段時間咧，佢哋就問我有冇興趣。聽我講都好似，咦你都好似幾中意車嘅喎，講我哋嘅車多過你講你嘅電視台嘅嘢喎。你唔係 sell 嘢，想賣車。係啦，跟住就入咗呢間公司咯。哦，咁做咗好多年嘅咯喎。都成10年，差唔多10年啦已經啦。我聽聞咧喺美國買 Porsche 係平過香港好多。都係㗎，咁啊好似有冇平一半啊？平一半我唔知道啦。我哋而家我自己出嘅架 GTS 咧，咁就即係前面呢架係啦，15萬計埋 option 到咧，就差唔多16萬美金未加稅嚇。
稅重唔重啊？稅就睇你自己住邊度，我自己就住個 city 就9點幾嘅啫。哦咁即係加多差唔多10%啦， 10%計埋個 license fee 嗰啲咁樣嘢就係啊10%咁樣，咁夾埋都係百零度。但係香港嘅 GTS 要幾錢咧嚇？哇！我諗要2球幾啊！哇！真係咁啊，好誇張咁就真係。唔係好多都係稅嚟嘅，你都知㗎啦。梗係啦，玩車真係好開心嘅喎喺美國嚇。呢度都幾開心㗎。加州其實最高嘅嗰個汽油已經最貴咁就最貴啊！除咗夏威夷之外之後，我哋最貴㗎。咁我哋而家差唔多5蚊一加侖啦。咁我哋就只係最叻都係得91，最叻㗎啦。仲有啲87啊、89㗎啦，最叻嗰啲係91㗎啦。咁就都係5蚊咁樣啦嚇。香港冇得比啦，香港最渣都97。係，但係香港23蚊喎。哇！你真係忘記晒，仲要1公升喎。1公升啊，唔係1加侖。我哋係1加侖喎，咁就平好多。我哋而家落去 Burlingame 呢個 Broadway 嗰度啦，呢個最旺嗰個中心嚟㗎啦，所以就塞車啦。都唔算塞㗎啦，呢啲燈位嚟啫。同埋咧，呢架車咧，你想避氹都冇用啦，真係。前面2個轆，中間1個轆，你避唔到啊！你避極都係中㗎啦。除非你個氹真係好細嘅啫。如果唔係，我初頭我都試過想話避下氹咧，全部原來喺中間嘅尾轆中晒、食晒，反而仲開心。你中嘅機會係好大嘅。係啦，寧願係前個 front axle 仲好過後邊自己個籮柚中晒。因為我覺得頭個避震都仲係有啲行程嘅。有啲個尾咧，其實都幾硬淨嘅，真係好食晒㗎，所以真係。但係佢冇辦法，個尾一定要咁硬。係啊，佢得翻1個轆做嘢。嗱，開始嚟到呢度比較旺少少嘅地方，呢邊係多食肆啲嘅。我好中意呢條路嘅 El Camino 呢啲咧，就兩邊都係呢啲咁嘅樹喺度，好舒服喎呢段路。係啊，好似我哋舊時細路仔青山公路入元朗咁樣。係啦，係啦。哎呀！係人都知道我哋嘅年齡添。而家青山公路都大致上都差唔多嘅，係啊，好啲嘅。同埋佢好彩個軸距夠長啊，即係唔同我哋揸過嘅 Fiesta， 係佢軸距太短啦。係啦，佢啲挫咧會誇大咗嘅。係啦，成個喺度搖下搖下咁樣。係啦，係啦。呢度啲人揸車禮讓少少咧，你舉下手各樣咧，咁已經係好禮讓咁樣嘅，真係。咁當然啦，你舉手嘅時候，你真係合埋啲手指啊，唔好俾人誤會錯啊！啊，呢度就係個 Burlingame 個市啦，呢邊係餐廳同埋嗰個 shopping 地方。好舒服喎呢個區。係啊。啊，我明你頭先講咩？你講個油門控制佢嘅轉波。係啦。因為呢架車嘅油門好 linear，加上佢 NA 引擎咧，其實個油門又做得幾好啊，我覺得。所以你其實可以真係用嗰個幅度去改變佢嗰個轉波嘅時間。係啦，就算我哋而家喺呢個 Avenue 嗰度塞，其實我真係覺得幾易控制。好輕鬆㗎，咁樣㗎。只需要你嘅初頭揸多少少時間，你就可以真係同架車溝通得到咯。呢架就係呢度可以轉右，我哋可以揾一揾入邊有個停車場嘅，跟住可以最衰驚佢唔生性貪唔着。如果擺呢度，咁樣俾人睇住嚟影真係型喎。都係嘅。或者飲完齋擺。唔識車，齋影人喺度跳落去。What are you? Twinkle. What is it? It is a Twinkle. Is it a Shelby? No. It's a Polaris. What is it? Polaris. Polaris. Oh my God. 所有幾傻？買架咁嘅車就要啲咁嘅虛榮。都唔係嘅，其實3個轆係。再加上咁 open 嘅駕駛感咧，其實係好特別嘅，即係類似揸電單車咯。係啦，但係你又唔使真實要擁有電單車牌。係咯，幾開心嘅真係。我原本仲諗住咧，因為最後尾呢度係行帶噶嘛，仲諗住佢頭段嗰啲力嘅傳送係會有啲問題嘅。因為驚佢條帶係啊，因為條帶始終都會有種拉力係令到佢。爭少少㗎嘛，大佬唔得㗎嘛。真係斷咩帶？但係又比想象中 OK 喎。再前啲唔緊要。真係？係啊，得㗎，掂㗎，唔驚，咭一聲都冇問題嘅。唔好咁啦，唔驚，客氣啊你真係。車成日愛嚟用㗎啫。咁今次就試架 Slingshot 就好短程，但係就其實我主要聚舊嘅啫，試車係其次嘅。咁而家帶我去邊啊？San Mateo，我哋去食個牛扒先翻香港。
睇下美國牛扒好啊，定係香港牛扒好啦。 OK，不過拖個波先好冇？好。哇！好似喺香港都冇試過呢架車。香港咁啊，下次你留多少少時間啦。你中意 BD 機又得，揾阿棍波翻嚟又得。好。係啦。咁我 GT4 又有，GT4 RS 都有。哇！RS 我想試嘅，香港冇得試嘅。啊，我就好彩啲客仔啲隊友幾好，隨時揾佢哋都冇問題嘅。記住啊，三藩市，記住揾阿 Ray。係啦，三藩市紅木城。好報聲，死好似賣廣告添。佢真正要賣廣告係我啊！嗱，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。仲有咩啊？ ESL 係 Facebook 同 IG。OK，拜拜。鬧市咁瘋狂。冇辦法，PD 機好生性。